大家珍惜我哋嘅海洋啦。好啦，咁啊 Polly 表演完之後咧，接住落嚟 Katrina 咧，你好中意睇嘅。有咩睇咁開心？佢話佢要睇呢個肚皮舞啊！哇，肚皮舞就正啦。咁啊，其實如果講到跳舞咧，肚皮舞以前都有人跳過嘅喎。係啊，我哋2003年咧，我哋有位參賽者 Petula 咧，都係因為咁而攞到呢個才藝小姐呢個獎咧。睇下今日嘅呢一個 Katrina 又表演成點啦，將時間交俾佢。Katrina 啦，即係跳得非常之好㗎。嗱，我個人經驗話俾我聽咧，跳肚皮舞嘅至高境界咧，就係要甩臼，最好咧就甩皮甩骨，咁樣先至可以表演得好好㗎嘛。我個人觀點咧，認為咧跳肚皮舞咧最緊要有粒肚腩。嗰個係花腩煲，唔係肚皮舞。頭先佢冇。不過真係跳得好性感，好迷人，跳得非常之好㗎嚇。咁啊，接住落嚟呢一位佳麗9號嘅 Jane。咁啊，其實咧，我哋仲有3分鐘咧，就要截止我哋 SMS 嘅呢個投選啦。咁啊，如果你想各位佳麗直接進入5強嘅話咧，真係要加油珍惜時間啊！係啦，冇錯。咁啊，而家咧接住落嚟，我哋有9號嘅 Jane 啦。佢話咧，佢平時冇嘢做嘅話，中意練功嘅喎。係啦，咁啊，表演功夫，我覺得佳麗之前都表演過啦。但係呢位參賽者表演功夫咧，就越表演咧就越縮水，縮下咧變成小朋友添喎。唔係啊，佢話有啲變細，有啲變大嘅。係喎，你咁講法好似有啲圓咁啊？咩嘢變細，咩嘢變大先？究竟？一齊去睇下。好啦，將時間交俾佢。Everybody was kung fu fighting. Those kids were fast as lightning. In fact, it was a little bit frightening, but they did it with expert timing. Oh yeah.哇！如果擺喺第一個，我諗其他佳麗咧一定壓力好大啊！係啦，飆晒冷汗咁啦。但係其實咧，佢練咩功咧？練到個手瓜咁鬼大碌嘅。我而家卒之咧都明白到乜嘢變大啦，就係個手瓜變大啦。隻眼未變粗啊！呢個表演我覺得咧，唔單止喺才藝表演裏邊咧好出位，我諗攞喺其他場所咧都用得啊！係啦，咁啊，而家接住落嚟，我哋有10號嘅 Bell 啦，佢就話佢要表演一道日本舞。呢隻舞叫做 Kabuki， 一齊睇睇啊！
算吧啦，佩瑩，我諗我哋兩個都係做翻主持好啦。好難比分啊！如果我哋係評判，點比啊？真係個個都咁好，真係表演得非常好㗎。咁啊，而家我哋嘅 Bella 響晒度啦，不如咁啦，我哋請晒其餘嘅佳麗出場好唔好啊？再次俾我哋10位佳麗個熱烈嘅掌聲好唔好啊？好精彩啊！今年嘅才藝表演真係係啦，睇得好過癮啊！我自己本身嗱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要頒發第2個獎項啦。就係最佳才藝小姐呢個獎項嘅，咁啊呢個獎項嘅得主咧就可以獲得我哋1000 ringgit 現金獎嘅。係啦，冇錯，可以攞到1000 ringgit 嘅呢個現金獎㗎吓。好啦，呢個時候馬上要請出我哋嘅頒獎嘉賓啦，亦都係我哋 Astro 國際華小